如果呢個只係我嘅過去，我嘅傷痛，我可唔可以好似對其他我關心嘅人咁一樣咁接納自己啊？關心自己，要有勇氣去接納，其實自己已經變得好咗。我哋要有勇氣睇到。而家係 good enough 㗎啦，係啦夠好㗎啦。我哋要感受到而家其實即係唔係細個嗰個唔夠好嗰個感覺。問題就係愛就係需要勇氣啊嘛。你明唔明白？即係好多時我哋唔敢去相信啦。譬如我而家同你走落去深水埗，然後同嗰啲露宿者講：喂，請你半島食自助餐啦。你估佢敢唔敢啊？嗱，大部分應該唔敢啦。咁點解啊？喂，大佬，你呃我點算啊？呢個世界冇啲咁好嘅嘢嘅喎。我慣咗就係我唔夠好，我慣咗哇腥風血雨啊，個個都抨擊我，你點解咁樣對我唔得？壓力測試推開你先唔好嘅，即係唔敢去相信啊。咁我哋只有穩定咗個心，打開個心，感受下身邊嘅人，客觀咁睇下自己，如實咁觀照自己。你見到，喂，其實我唔係真係咁差嘅，因為呢扎人都覺得我唔係咁差，我自己睇自己唔係咁差，咁係咪應該我唔使一定捉住呢個我覺得係真嘅我呢？係咪呢個我其實真正發生緊嘅事，只係好多時當我被 challenge 啦，我被挑戰，有把聲音，有個印象，有個情緒話：喂，唔得啊，我要保護自己啊！喂，唔得啊，呢啲傷害嚟嘅。我可以嗰一刻平靜翻自己，去放鬆。然後俾嗰啲感覺嚟，俾嗰啲感覺去，又嚟又去，然後集中翻呢一刻，我覺得應該做嘅事咧。